佢根本唔敢做任何。廖輝應該走好耐噶咯，到而家都未走，曾慶紅都退咗咯，係嘛？即係等於大家仲喺度角力緊嘅喎。係啊，即係喺佢內部嚟講。咁所以廖輝點會大讓啫？廖輝唔會大讓啊，大讓咪自己死先。即係你嘅意思就喺呢個時候咧，呢個而家中共呢個時候咧，呢個咁特殊嘅政治環境咧，係冇可能有人提出一個比較有彈性嘅方案出嚟。係啦，邊個提出嚟自己死先？囚犯原理嚟噶嘛，好啊好喎，係咪啊？得啊得咗，唔得忽得噶喎，哥，即係唔得噶嘛呢樣嘢。但係即係，你有啲地方可以有調整嘅咩？我哋講過好多年啦，你係都唔做。咪所以你咪一定要驚動天庭咯！你喺下邊係冇用噶嘛？你即係你話我哋坐喺度慢慢等係冇用噶嘛？就算用翻佢，即係用翻而家有啲溫和民主派嗰個思路啊，你都要有個 vehicle 噶嘛？你所謂北角，只要話大佬話揸單車去就冇揸汽車咁啊！你而家自己大佬係行去啊？你即係咪行去北角啊？而家行路上廣州啊，游水去長洲啦，係咪？食地球啊，係咁啊！呢度行路去北角好近嘅，我哋係行到係行到嘅，係行到嘅。係咯，行落去廣州嘅。我哋記得嗰陣時啊，我係細個嗰陣時啊，直強嗰陣時，我哋有柴灣行到去，我就係新華社。真理明唔敢講粗口啫嘛，乜就食地球，行路上廣州，游水去長洲啊嘛。你講咗好多句啦，唔敢講，你真係。咁你嗱話俾我好簡單，即係叫咩？你要明白一樣嘢。而家日本嘅首相叫咩名？鳩山由紀夫。鳩山由紀夫唔係喎，電視全部都鳩山由紀夫，尤其是啲女播報員喎。佢唔敢講。佢唔會講鳩山由紀夫，佢一定係溝山由紀夫，無啦啦讀溝山喎。咁所以你係香港人幾偽善。鳩山由紀夫問題。咁係啊嘛，姓嚟㗎，唔改得㗎。你講個名啫嘛，又唔係講啲咩嘢。係都要溝山，係都要讀名少少，係咪啊？英文高度點講啊？係咯，咁係都避呢個音咁點搞咧？你讀清楚個 T 音咪得咯，咁就唔會俾人。英文啊，咁撚手小菜咁又唔講得。呢個字又唔同，唔同㗎，大佬呢個用鼻音啊，哥，唔好亂嚟啊！你要示範撚手小菜，撚手小菜係撚用鼻音 ，OK？你做乜撚手小菜啊？好開心。呢度有，唔係佢好似我哋以前讀中學嗰啲同學咁樣。唔係喎，阿詹瑞文個 show 咧，即係男人之父咧，佢有一段係講粗口成7分鐘嘅，都冇事。佢講粗口嗰7分鐘，你估最多人咩人最開心啊？係咪啊？係啲女士，係咪？個反應最 happy 嘅係啲女士啊！咁又拍手掌成咁樣嘅，講7分鐘粗口喎。咁犀利係啊！你睇下 show，但係現場反應最激烈嗰啲、最 happy 嗰啲係女士啊！呢啲咪叫性壓抑嘅。咁佢如果嗰啲女觀眾聽到長毛嗰日嗰段嘢，咪嗨到鼻，係非常嗨。呢個叫未曾真過葉小雲啦。呢啲即係文縐縐咁嚟講就係咪先啦？小弟都阿長毛你真係你嗨上嚟都即係頂你唔住啊！真係，佢嗨上嚟都佢又嗨，不過佢係同我咁嘅啫，同阿蕭佢唔會咁嘅，好奇怪喎。係啊，大佬啊！佢同老蕭佢唔會咁。你係個主席嚟嘅嘛，我梗係要尊重主席啊，哥。佢同老蕭唔會咁。大寶，喂，你今晚個 feel hold 到聽晚都唔得。大佬啊！佢話笑啊，係我主席喺度，一定係要即係大佬久唔久上嚟一次，帶手信上嚟啊，哥係咪啊？呢啲叫手信。喂，呢啲係由把口出嘅，呢啲叫手信。又有撚手小菜，又有橙仲有啊臨尾仲有係嘛杏仁汁啊，杏家橙，又出爛劇，又出爛劇，哎呀真係長毛，佢有時喺立法會我都好驚佢咁樣嘅，知唔知？佢咧間時唔會咁嘅，因為間時佢一定有。而家我哋3個坐埋一齊咧，坐喺個隔離，佢就禮㗎啦，你知唔知？係啊，我哋喺度講咧，自言自語啊嘛，我而家可以加嘢嘛。以前係自言自語，而家咧就我哋講嘢嘅時候喺嗰度插科打諢，
你明唔明啊？你啲人冇留意啊！我坐喺佢隔離咧，就講話真係你一個人如果即係唔係好定神咧，就俾佢騷擾到嘅。嗱，好似琴日唐唐都話，我而家聽到好多雜音，其實嗰啲雜音全部都係長毛嗰度嚟嘅啫嘛，大佬啊！你明唔明？即係上次呢個曾蔭權又係啊嘛，我聽唔到好多聲，全部聲都係長毛嗰度嚟嘅。咁老實講啊，因為我哋即係雜音就係有個好處啊嘛，就係令到啲人警醒啊嘛。阿哥，你我哋而家都俾人當係雜音㗎咋？雜音、我哋噪音合唱團呢個我哋個噪音合唱團咁香港。雜音係噪音啊！我哋阿哥，而家我哋咪嗱你事物就咁吊詭㗎啦，噪音而家變咗。主旋律歌曲主旋律，華爾茲跳舞，阿哥就係叫公社舞蹈團，公民黨跟社民一齊喺度 B B 巴巴巴，喂，係咁啊！唔係，所以咧政治係有到好多可能性嘅，係嘛？即係不久之前啲人都正認為公民黨同社民連咧就慘過公民黨對，唔係慘過民建聯對社民連噶嘛，係咪？唔係咯。咁但係好多嘢咧真係為相同而團結啊嘛，即係我即係呢句説話我成日講咧，唔係為團結而相同。所以而家講俾你好簡單，你不能夠咧狗眼看人低啊嘛，你睇死人做唔到，咁咪搞出事咯，係咪啊？你即係全部嘅研判就係話喺度單打踩我哋。唔係，其實我哋都好多謝公民黨嘅，係咪？因為你始終咧，如果唔係佢哋咧，即係成個局又破唔到啦，又另外一樣嘢嚟嘅，係嘛？又另外一樣嘢，咁你社民連3個壯烈犧牲，咁咪點啫？人哋拍手掌。本身係三傻流浪記嘅，而家唔係，而家五虎將啊，五虎征西，你三個壯烈犧牲，佢哋咪拍下三傻流浪記變咗五虎平西，你真係好大鑊呢單嘢。咁所以我覺得即係我到尾啦，今晚我真係再一次希望聽呢個節目嘅人，盡量向民主黨表示嘅。如果你係民主黨嘅支持者，或者你係同佢有香火緣嘅，唔係嘅，你唔一定要通過我哋講嗰種 email，因為佢已經唔睇 email 啊，佢話覺得我哋呢個對佢係好不友善嘅做法，打電話啦，打電話啦，揾個打電話俾呢個民主黨嘅立法會議員、區議員，打電話去呢個民主黨嘅總部，好有禮貌咁同佢講，唔好燒佢數簿，唔好掉佢頂帽，你明唔明啊？好即係好客氣、好斯文咁同佢講，懇求佢支持5區總辭。希望佢出嚟領導呢一場民主運動，係啦，發揮應有功能，係即係希望所有嘅共民主派支持者或者民主黨嘅擁躉都應該咁做嘅。我話俾你聽咧，即係我哋就會繼續做我哋要做嘅嘢㗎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喺日內啦，或者即係1個禮拜內左右啦，咁大家應該就會聽到啲好消息嘅啊，如無意外。聽到未啊，仁哥？你有聽㗎，我知你哋 launch 我哋啲節目嘅，有仁哥望住。係啦，阿仁哥，加油啊！我撐你㗎，你出嚟破局啊！唔係破局，成局嘅啫。成局主持好嘢，我哋破咗你成局，我400%撐你啊！好啦，節目時間差唔多，拜拜。